好啦，講翻你翻嚟啦，你翻翻文匯報，做咗副總經理啦。我印象中你都有好多新郵俾文匯報喎，咁可唔可以列舉一下？我做經營管理啦，就嗰陣時咁你轉曬噶咯，唔係做編採噶咯，走咗去經理部啦。完全係經營管理，但好彩咧，我喺英國嗰陣時啦。你都經營過啦，係經營過啦，因為乜要做啊嘛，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乜要做。咁喺嗰陣時咧，就要俾自己個好嘅訓練啦。咁咧就譬如廣告啊，點樣去信貸管理啊，即係唔好有外匯帳啊，點樣財務啊，乜都有機會接觸啦。咁所以翻到嚟咧，我第一咧就係要搞好個一類銷量啦。你編輯部嘅嘢我估唔到啦，但係你個發渠道點樣做好啲咧咁樣？咁咧，咁當時咧，我同佢哋嘅俾佢意見咧，就係你文匯報咧，始終咧係受到黨好多嘅政策嘅規限，你要好似做到好似香港一張好 mass 嘅 newspaper， 即係俾市民大眾睇嘅報紙咧，係好艱難嘅，因為始終有好多政策規限。既然係咁咧，而喺當時中國亦都改革開放啦，文匯報可唔可以做到一份？是專係俾香港工商界或者行政人員參考去大陸做生意，同大陸做生意或者投資嘅報紙咧咁樣。因為咧當時大陸已經係對香港嘅影響越嚟越大啦。啱，而好多香港好多商家咧上去開廠啦，喺珠三角，亦都咧去上海啊、北京啊，亦都開始咧有所謂投資房地產啦。咁你版面都有改變㗎啦，亦加嗰啲版面㗎啦，加強呢方面咯。咁所以咧，就喺嗰陣時咧，就加強財經版。咁我當時我建議咧，就係話，如果唔做，要做要做到好狠，一做咧俾人家咧就覺得好突出。啱啱。當時咧可能一兩版財經版嘅，加到我印象中你好多特輯嘅啫，五六版啦，一加加到五六版財經版，咁你咪有個。但係廣告都唔錯喎，咁你當中咧就集中做好同 China 有關嘅、中國有關嘅財經新聞。呢個你第一個創嘅啦。咁人家咧就會覺得有需要睇你，因為始終咧佢睇好多其他嘅財經新聞都好啦，有關大陸嘅，始終係外邊對中國大陸嘅評論。究竟中國大陸係本身佢點講咧？咁好多做商界做生意嘅都覺得喂，我要睇原文。嚟參考，你原文就好長好沉嘅，你點樣幫佢解讀咧？係原來嘅嘢，係譬如黨講咗發表一篇講而家我幾多個五年計劃啦，咁但係好長噶嘛，你點樣同佢攞最好嘅重點出嚟？出面有好多報紙都會講好多有關，但係咧佢係從佢嘅角度去解讀，有好多嘢咧未必係中央嘅意見。咁但係作為生意人，佢會睇。原來中央係點講？其實你嗰陣時有冇搞研討會啊？嗰啲咧開始啊，開始啦，都似印象中有少少。咁嗰時咧，同埋咧，就我將開始將呢個宣傳推廣嘅概念咧，係引入呢、這個即係文匯報啦。因為以前左派咧冇宣傳推廣呢樣嘢。咁咧，第全香港左派報紙第一個公關部咧，係我成立嘅。哦，就開始有公關部，有公關部啦。咁亦都攞到好多廣告啦，係嘛？攞好多廣告，咁咧就你公關部做咩咧？你要宣傳推廣咧，就開始咧就賣電視廣告啦。咁第一個宣傳推廣計劃咧，就同加拿大豐業金幣合作。哦，係。就係猜金價。就贏呢個豐業金幣。嗱，咁呢啲係以前係從來喺左派諗都冇諗到，諗都冇諗過呢啲咁嘅嘢。咁咧就第一。不是熊貓金幣 ，OK， 是楓葉金幣，外國嘢。係嗰陣時吸引嘅楓葉金幣。第二咧就係、是、你猜啲咁嘢咧，始終咧有少少咧，好似唔可以講係叫賭博啦，即係呢個猜嘅遊戲啦。喺啲以前咧，亦係左派唔會 promote 呢啲咁嘅所謂橫財咁嘅概念，因為你猜到咁你抽獎噶嘛，係咪？咁咧就同埋咧，你做咗咁嘅遊戲。點樣令到更多非文匯報嘅讀者知道你做緊咩嘢咧？咁咧就要通過電視咯。咁所以咧，當時咧第一個無線派上嚟同我傾嘅 sales 係邊個咧？邊個？曾展章。哦，曾展章，我心諗而家去咗 K 寶嗰個。而家 K 寶 executive director。
咁當時咧佢第一個上嚟，所以我哋大家好感情嘅，因為佢第一個，佢上嚟落曬言嘅，哇！左派有錢落廣告喎，嗱咁就第一單嚇，咁同埋咧當時咧，我落咗令啦，就話文匯報廣告部要攞外邊嘅廣告，唔好針對翻自己中資嘅機構同埋大陸嘅咩招商引資。好興啊！左派報紙個通病到今天都係國家派你出嚟，即係話香港做宣傳推廣，係咪有個關國家嘅國策？同埋國家已經俾咗咁多錢，但係佢容易啊嘛，攞國家嘅佢嗰啲有相關嘅機構嘅左袋右袋，即係話你咧呢筆錢應該咧，佢哋應該去啲啱嘅媒體。去真係宣傳招商引資，令到咧好多嘅外國人啊，或者香港人入去投資。你用乜嘢嘅途徑？因為咧，你文匯大公咧，始終咧係好少人睇。你要攬下啲廣告落翻呢兩張咧，係冇意思嘅。咁同埋咧，國家已經俾咗咁多錢津貼你哋香港做報紙啦。喂，你仲要又攞翻呢啲錢？所以當時咧，同埋咧，你就冇咁走啊！你更加將報紙咧，俾人覺得係好左派咯。所有都係啲咁嘅講法。而家真係咁嘅又係，回覆翻而家咁嘅又係。所以當時咧，我落咗令，不能攞國內嘅，攞國內嗰個一定要攞外邊。咁你就有破釜沉舟啦。係啱。就點去攞到外邊嘅廣告？但你編採人員係分開㗎嘛？即係編採同埋呢一個廣告嘅係分開管理嘅，就唔係啊編輯部記者唔可以攞廣告。當時不可以的，但是呢當時怎樣呢？我們覺得我覺得以我們班同事的力量呢，真的不夠，跟外邊的 connection 啊，對外邊了解。廣告部的人手多不多呢？十零個啦，十零都 OK 啦，喺報紙嚟講。但是呢當時呢我就你加咗個公關部外力，一個加個公關部，另外就引用外力啦，借助外力啦。就當時咧，南華早報咧有個發行部嘅發行部經理阿彭建鑫 ，Kenny Peng， 咁咧我就碎咗佢啦，出嚟啦。嗱，你成立間公司就專係我俾文匯報有啲外商嘅廣告俾你，即係佢哋叫非中資嘅廣告叫外商，你幫手去 call 俾佣金。咁咧就變咗咧，就用佢嘅人脈關係啦，就攞多咗好多咧，我哋攞唔到嘅廣告咯。咁所以喺嗰陣時，點解文匯報嘅廣告砰砰聲起，超過曬所有其他幾張左派報紙，就係呢個原因。但發行咧，你印象中你同阿彭先生係同埋 Robert Chow 就搞咗個發行網出嚟，收尾又當時咧就要點咧？啲報紙咧點樣唔好淨係喺報攤？去能夠去到便利店，咁當時咧報紙入便利店咧就我哋搞出嚟，咁當時阿 Robert Chow 咧就係 Standard 咁升到啊嘛，咁我哋就文匯啊嘛，佢就係啦，咁如果我哋行先咧，其他左派報紙都會跟噶嘛，咁咧變咗有兩個集團啦，報業集團啦支持啦，咁咪搞掂咗咯，結果。咁初開頭啲報反對嘅，啲發行代理反對嘅，後屘搞妥咗就，如果唔係就好麻煩。咁當時係文匯報有份嘅喎，咁另外就南華早報有份嘅，另外就星島有份嘅喎，係咪三個巨頭？但係最終你哋脱離咗嗰個機構，你哋三個人組間公司去做，係咪咧？哦，嗰陣時咧就係就喺後。即係我一路咧就係代表文匯報啦，但我離開文匯報，阿彭又係代表。我離開文匯報之後去創辦經濟日報啦，我即刻咧我費事有 conflict interest 啦，就即刻將啲股份咧就賣咗，即係冇。等先，你當時文匯報同呢個南華早報，同埋星島三個組織一間公司去搞呢個連鎖店嘅呢一個便利店嘅發行啊嘛，好啦，係咪收尾你哋就三個人就買咗機構嘅股份，自己成立公司咧？係冇，我唔知佢哋啦嚇。彭建因為離開咗南華早報啦，咁咪變咗係私人啦。咁我咧就係嗰陣時咧係公司咧。係有翻一個好細嘅 percentage， 即係作為好似 incentive 咁啦。仍然係報管嘅，仍然報管嘅。所以我走咗之後咧，始終係報管嘅。
即係只不過我將我自己嗰個作為咧 incentive 嗰少少嘅 incentive 好少嘅啫，就唔要賣咗佢。原來咁，其實係豆丁冇賺嘅。咁你幾時離開？幾時離開？啊，文匯報出嚟搞你自己嘅。1987年。咁早啊？記得1987年，應該1988年就出現經濟報啊。1988年1月26日創刊。其實之前咧，我就已經想離開㗎啦。點解咧？點解咧？因為我已經係做到咁高層啦，即係實際係執行叫做總經理職責，即係裏面啲叫做麥老總㗎啦。嗰陣時係啊，雖然我後生，咁咧就喺嗰個佢哋個叫社委會，即係差唔多董事局㗎啦。就裏面咧就叫有幾個叫常委，咁其他都係老人家李子仲啊，以前金瑤如未落台嗰時，金瑤如啊，其他張雲峰啊，張雲峰都係，咁咧唯一我一個係最後生，咁但係咧就你會咁啊，張大姐仲喺邊度啊？張大姐喺度，喺度，仲喺度。但係咧，你會發覺咧，始終咧，雖然佢哋都係想改革開放，但係當中有好多嘅嘢，都係即係好難咯。即係有啲關鍵嘅嘢都係好難咯，始終係黨嘅報紙。但係你唔係黨員啊嘛，所以你都有點有點。加埋我唔係黨員咧，我覺得我喺呢度咧個前途有限咯。咁所以咧，咁即係你換言之，同埋另外最關鍵，最關鍵係咩咧？不能暢所欲言。哦。點解不能暢所欲言咧？即係話唔係話我自己唔可以暢所欲言啊！我喺社委會我乜嘢 blip 啦，乜都即係出街唔得啦。即係話啱嗰張報紙不能暢所欲言。啱，即係有好多嘅嘢，有政府嘅政策。係啦，咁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呢張報紙我咧做大嘅機會咧，係好細，因為你始終同雖然佢改革咗好多啦，但你始終同香港人嗰個脈搏啊，係唔係一齊？咁你點會係一張香港人起見落民嘅報，起見落於閱讀嘅報紙咯？唔會噶嘛。我覺得我自己不要在這裡浪費青春，即我繼續做下去，可能呢如果我不埋沒自己的所謂良心了，理想了，理想不要理了，即我在做下去， 我相信我今天呢都等於很多現在的左派香港的頭做到特區政府，可能我不走我新聞處長來的有機會我得，但我覺得我唔應該咯，即係應該係做一張即係對香港負責任嘅，係中肯啲嘅報紙。可唔可以咁講咧？而家左報嗰啲頭都係要共產黨員咧，即係嗱，我特別而家我更加係啦。但你個年代咧，即係好似阿張雲峰啊。甚至黃柏瑤啊嗰啲，去到做老總級嗰啲，佢哋咧我就真係唔知道，但係我知道咧，凡親去到老總級咧，應該係黨員。我就嗰個 case 可能再破格，係未試過。但係一般情況之下咧，都係。